去唔到邊度翻？去海南島啊，邊度？海南島就知啦，海南島好遠路㗎啦，而家冇去咁遠路啊，近。
生意咯。一直去台灣啊，以前㗎有啲。How much are these for? Very expensive. 一定貴啊，咁大嘅。船嗰度啊，船車少，停一停俾我哋影下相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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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即係我哋最多坐定啲嚟影咯。得，咁啊條起身都得，點相？哦，起身都得係嘛？咁值得錢。全部都係揸得㗎啦。唔係，因為頭先我哋嚟嗰時係半光啊，所以即係話如果你喺呢邊。心齋橋啊！心齋橋，仲有個叫沙啲橋。覺得呢個係咪冇人住啊？仲有個叫做嘆息橋呢邊啊！好啦，得啦，已經得啦，靚仔得未？可以影㗎啦。可以。咪企喺度啊？等我哋影完先，我哋而家啦，我哋而家好嘛？哦。